郭玲麗議員唔該。唔該，主席。咁喺呢度其實都係因為啱啱邵議員問到嗰個標籤個問題，其實我就比較擔心就係個執法上面都係好似啦，我就諗到即係有一啲嘅情況啦。第一樣嘢係一啲嘅偽標籤啦，因為你都講話係黐上去嘅啫嘛，係咪啊？咁我哋都會擔心。第二樣嘢就係話我哋啲同事，你話譬如我每個標籤入邊我哋都有記號嘅，可能有 QR code 啊或者剩咧，我哋做一個識別啦咁樣。咁係咪你啲同事會行過去嘅時候就可以問人哋伸手攞包煙，咁跟住即刻有部機嚟嘟一嘟佢睇一睇佢嗰個嘅標籤嘅真偽，咁點樣去處理咧？呢一樣嘢我好想知多少少。唔該晒，主席。關長睇下會唔會可以講講你哋點樣識別？好啊，唔該。今次呢個鉛水標籤嘅制度裏邊咧，其實我哋好着重咧就係個鉛水標籤嘅設計。就好似議員話齋咧，對嗰個偽冒咧，我哋非常之擔心嘅。所以喺個鉛水標籤嘅設計裏邊咧，我哋有雙重嘅鉛水標籤嘅個防偽特徵，令到呢個鉛水標籤咧冇咁容易偽冒嘅。咁呢兩個雙重特徵咧，包括咗係一個我哋叫做二維碼頭先講嘅電子模式啦。咁另外一個就實物理嘅模式，即係話呢一個貼紙，頭先所講嘅貼紙啦。咁呢個而家我哋嘅要求嘅成個方式咧，就係要求咧嗰個香煙製造商喺佢香煙生產過程裏邊咧，頭先都有講過嘅，印製喺個煙包上面。咁另外一種咧就係當個旅客過關嗰陣時咧，我哋都將呢個咁樣嘅鉛水標籤咧黐落喺個已經打碎嗰個煙包上面。呢兩個嘅防偽特徵咧，令到人哋更加難咧去我哋可以講話翻用啦嚇。咁至於話檢查嗰度啦。咁檢查嗰度咧，我哋每個海關當其時咧，海關人員咧會附設一個嘅專用嘅儀器，係要去簡單嚟講叫嘟嗰個二維碼啦，就係睇到嗰個附貼嗰個標籤咧嘅真偽嘅。好唔好意思，主席，係郭議員係啦，追問少少咧，就係關於嗰個二維碼嗰度，即係你話每一個關員可能之後我哋會有一啲嘅設備，係每一個關員都會有嘅，咁我哋去做呢樣嘢。咁但係因為我哋而家有一啲嘅控煙嘅工作。其實我哋係交咗俾食環署佢哋嗰邊噶嘛，我哋有一個嘅控煙辦喺度噶嘛，咁係咪佢哋同時間佢哋都有呢一啲係可以識別啦？咁另外譬如我哋其他嘅執法部門，好似警察。係咪啊？咁佢哋係可能最前線嘅喎，突然間見到嘅時候，咦，我哋都懷疑佢可能有啲煙包或者性見到嘅，喂，我哋都可以嘟下喎。咁係咪所有嘅政府部門你哋都會協調好，定係佢哋如果懷疑或者性嘅時候，一定要 call 海關過嚟咧？咁樣我都想知多少少。好啊。其他嘅執法部門你哋點樣協調同埋佢哋嘅角色？唔該。係。我哋多謝議員嘅提問。咁剛才頭先提到啦，嗰個儀器咧，我哋攞嚟咧就係識別嗰個煙包上面嗰個標籤嘅真偽啦。咁當然而家109即係根據個應課稅品條例啦，海關主要係個執法部門嚟嘅。但係我哋都明白嘅。咁警方可能喺個執法當中，可能都有機會遇到一啲咁樣嘅情況。咁但係咧，我哋都會同相關嘅部門咧做一個整體嘅配合。咁到時睇一睇，如果有需要咧，我哋都可能都會將呢個儀器咧交送俾相關嘅部門。係啦。郭玲麗議員唔該。唔該，主席，因為我頭先聽到你講咧，嗰個嘟嗰個二維碼嗰個，即係都會嗰個可能個成本啊，各方面都係可能會俾翻嗰啲商家啦，咁佢哋可能去承擔啦。咁你話譬如我哋海關嗰啲，即係咪包括埋海關用嘅一啲嘅儀器，都會俾翻商家嗰度攤分翻個費用？係琴日邊位係秘書長都係俾翻關長唔該。分攤個費用係。剛才我都提到咧，就整套嘅鉛水標籤制度咧，係由嗰個標籤儀器背後嘅系統，甚至而頭先我所講嗰個儀器咧，都會一套嘅成套標籤制度裏邊嗰個包含喺裏邊嘅。咁我哋會計算埋呢個 cost 喺裏邊嘅。好，咁啊，所以喺呢一度我又會再問啦。其實如果係咁，正如你頭先講啦，就話我哋有咁多個紀律部隊人員啦，你話譬如海軍都有7000幾人啦，咁你唔好講啫。你話譬如可能警察仲有2萬幾啦咁樣。咁如果你哋真係要所有呢啲嘅紀律部隊頭先所講，假設真係相關嘅，咁你有冇預計過嗰個費用幾多？咁而個商家嗰度要攤分係要嗰個嘅費用係幾多？咁呢一個你哋有冇同過即係一啲嘅經過諮詢，係咪佢哋會接受你哋將呢啲費用攤翻咗落去咧？咁樣係咪關長？係我再講一講頭先再講到成個過程裏邊咧。咁剛才都有提到嘅，係咪每一位海關人員都手持一部咁樣嘅儀器咧？未必需要嘅，因為佢做一個嘅調查工作或者巡查咧，唔係一個人，每個人都需要嘅，
係啦，咁警察嗰邊亦都係一樣啦嚇。咁另外咧就係話，成個嘅過程裏邊咧，佢總體嚟講咧，呢部儀器佔咗成個生產線裏面咧，到底幾多部分咧？其實頭先都有提到裏面佔咗好少部分嘅啫。咁呢個當然我哋會喺個整個當我哋出標嗰陣時，同嗰個生產商我哋會溝通。郭玲麗議員唔該。唔該，主席。咁啊，就住其實頭先阿林議員啦，其實問林醫生問到嗰個，我都係有啲糾結，我唔係好理解到嗰個原則性個問題。即係好似我哋譬如有所有一啲嘅貨品，我哋入得嚟香港嘅，咁我哋可能都要完稅啦。正常嚟講係咪？咁但係你所講頭先，我一路睇嘅條文嘅，咁其實基本上你哋嘅要求係你個完稅標籤係你係售賣嘅時候就必須一定會有啦。咁但係如果你係贈送試用嘅情況下面，即係我唔係售賣啦，咁其實咧海關咧其實就冇呢一個即係唔需要向住呢一方面去執法啦，因為唔需要再睇個完稅標籤，即係我唔需要有個標籤喺度，係咪？咁但係我呢一個我又唔係好理解，係啦，即係你唔係應該入得嚟嗰啲應該都要交稅，咁既然交得稅嘅，咁點解唔係整埋個完稅標籤？或者其實喺我哋市面上面你都要求有呢一樣嘢咧？好啊，頭先都答咗嘅，不過阿郭議員個意見都比較清晰㗎啦。你睇睇下係咪關長有冇需要再補充，定還是係阿關長唔該。我哋今次嘅規管咧就係規管售賣同埋供應呢兩方面嘅，咁成個嘅修訂條例都係規管呢一方面嘅。比如佢自己我喺假設啦我喺內地買咗煙落嚟香港，然之後咧我係報關，然之後打稅完咗之後咧，我哋會黐翻一個完稅標籤喺裏邊嘅。咁目的係咩咧？方便佢第一就執法人員如果喺坊間裏面見到呢包香煙原來佢哋有一個完稅標籤嘅，咁亦方便執法人員睇到啦。另外亦都方便佢咧去即係冇咁擔心會唔會俾其他人誤會佢呢個係未完稅嘅香煙咧咁樣。好，主席啊，即係其實頭先正如關長講啦，其實今次我哋成條條例主要我哋修訂嘅都會睇翻售賣同供應係咪？咁就算我免費贈送俾人，其實呢一個都係供應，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度會唔會再詳細啲去考慮咧？其實橫掂你都要去做嘅時候，咁你不如同一啲你哋自己執法上面又容易啲，係咯。好，郭玲麗議員唔該。唔該，主席。咁跟進翻嘅頭先同事啲問題啦。咁其實我睇到咧，因為有個實務守則。咁頭先同事都問到實在。咁我亦都見到有其他，譬如我哋一啲條例，我哋都有啲附帶一啲實務守則咧。其實都有啲嘅例子可以俾人哋做參考，咁會更加清晰。咁我都希望咧，譬如話頭先同事問嘅，佢話喂啱喎，即係你實質上面你俾啲你問，即係我哋大家一般嘅市民要知㗎嘛。咁希望到時你哋都真係可以擺多啲嘅實質嘅例子。可以俾我哋市民參考，唔該晒主席。好啊，郭玲麗議員唔該。好唔該晒主席。咁呢啲我諗大家都係好關注。咁我諗第一樣嘢咧，其實要界定。頭先邵議員去賣橙嘅，係咪？佢入嚟嗰個係咪公眾人士？公眾人士嘅定義係啲乜嘢？係咪同我唔係親戚嗰啲就係公眾人士咧？咁佢入得嚟我公司嘅，咁佢一定已經係預約咗啦、拜訪啦，然後跟住我哋係一啲生意來往啦。咁呢一啲唔係公眾人士可以入得嚟嘅。咁我想問一問嘅就係，你公眾地方我諗大家都好清晰，但係你公眾人士可以入得嘅地方，咁你公眾人士定義係啲乜嘢咧？好睇下係咪秘書長？我講講嗱我諗真係如果好場景問題，譬如頭先邵家輝議員講賣橙貿易公司嗰個，咁我估咧唔係咁一刀切，一定係或者一定唔係，其實亦都好視乎睇下佢嗰個，好似頭先你講，一年可能都唔會好多個人入到嚟，即係我諗係好多個現實考慮喺嗰度嘅。咁但係至少大家明白嗰個概念，公眾地方喺371章 A 同 B 其實都係即係沿用咗好多年啦。咁亦都係。其實喺大量嘅文獻咧，其實有講呢個公眾地方嗰個定義嘅。咁所以如果貿然喺一個即係法案委員會一個場景，即係就咁講咧，係的確難解啲嘅。咁不過即係如果有多啲具體嘅原則，即係我哋論述咧，其實有啲法律上以往啲案例咧，其實都好多嘅。咁答翻頭先郭議員咧，公眾地方嘅公眾人士咧，其實就好似即係一般
common sense 一個普通嘅定義啦，就係一般嘅人士啦，係啦。係，所以主席，係其實我想講就係話，譬如當我哋一啲嘅貿易伙伴或者一啲嘅人士，其實我哋唔會係唔知佢係乜嘢。譬如話有一啲我知道嘅，佢哋有一啲譬如可能係一啲嘅銷售，佢哋雖然可能係批發，但係佢哋會有一啲小型嘅展銷廳。咁展銷廳入邊嗰啲咧，就真係可能啲人撳鐘上嚟，我唔知係咩人，佢可以入得嚟。咁但係喺我自己唔知，我自己理解啦，即係我唔係識法例啦。咁但係你話公眾，如果你話譬如已經係預約咗，我知道咩名，我亦都知佢背景嘅時候，咁呢一個係咪我哋係可以 identify 佢係一個公眾人士咧？係嘛？咁我覺得呢一個我哋要去深思一樣嘢。如果嗰個地方唔係我唔知咩人去都可以入得嘅，咁其實呢一啲地方係咪屬於公眾地方咧？公眾地方咧，其實就住另類煙個管有咧，我哋冇打算引入一個新嘅概念，或者一個再窄啲或者再闊啲嘅概念。我哋都係沿用即係371嗰個公眾地方嘅概念啫。而371嗰個定義咧，亦都喺寫明咗啦，亦都有以往好似邵議員講有不同嘅討論都有。咁所以個原則就係我哋唔係做一個新嘅概念。咁我哋又可以即係翻去再睇睇。但係個原則就係我哋唔係去再收窄或者再拉鬆呢個定義，係沿用翻371章一路以嚟個公眾定義啫。而嗰個定義咧，亦都其實同一般其他地方嘅公眾地方嘅定義都一樣。